You give me butterflies when you smile and it feels so good. I just can't hide. I wanna hold your hand, but it get too shy. Just me and you. What should I do?我哋點咗嗰個起頂嘅嗰個水餃，因為喺網上面咧，佢排隊要排百幾場，我哋實在排唔到，而且佢線上係已經取完號噶啦，我哋就叫咗外賣翻嚟，叫外賣可能大概20分鐘就到啦吧。我覺得20分鐘就已經到啦，超級方便。仲有汁㗎，哇好鮮甜啊！你可以蘸這個。好好食啊！佢個蝦球好多人話好食，好唔好食啊？咁挺普通的啊！我試下，應該是不是？但係好多人夏天，好多人話呢個好好食，呢、個奇妙蝦球，奇妙蝦球。但是根據它的價格來算的話，佢呢一份嘅話，10粒要128蚊，即係12個8一粒。性價比比較大。好普通啊！好普通，嗯，即係好似就係熟咗嘅蝦仁，跟住包咗沙律醬。跟住再加呢啲脆脆地嘅那種嘢。我個味真超普通啊！即係佢唔係唔好食，但係咧，如果佢128蚊食佢，我覺得真係好唔抵啊！佢冇俾點料，唔知係咪想維持佢嘅鮮味。有鮑魚喺入邊，但我覺得呢、個都係可以，但係都係呢個。我覺得海膽好食好多啊！揀得好甜呢、個鮑魚。呢啲比較似平時唔係海鮮嗰種水餃。佢係平時水餃嗰啲味，但係多咗佢嗰個鮮甜。我覺得海膽真係好好食啊！海膽有汁啲出嚟㗎，海膽一定要食。蝦湯泡飯， 12個。蝦湯泡飯好食喎。好食。佢上面嗰層蝦油啊，好香啊！呢個好似係排第3。我覺得蝦湯泡飯好食喎。都係用雞粉。呢個真係唔好掂，真係唔好掂。我哋打算試下調呢個小紅書上面嘅嗰個調酒，買唔到佢同樣牌子啊，但係應該都係白朗姆酒，應該都冇問題吧？50毫升朗姆酒，呢度係幾多啊？呢度就50毫升喎，咁我哋一人一半咯，一人一半先啦。跟住橙汁倒到8分滿。哇，係靚㗎，睇唔睇到啊？分層㗎。你却说花花世界不必当真，多么伤人，让我爱上多情的红唇。中間加唔加嘅？加雞。買咗2個海膽，佢一個海膽係25蚊。
好甜啊！好甜啊！25蚊咋？呢個東北飯包幾錢啊？8蚊一個。8蚊一個，呢個係半個咁大，4蚊，好紮實啊！我真係想食好耐啦。好係啊！佢好黏性，即係好多醬嘅感覺。係8蚊啊？係啊，都係8蚊。涼皮卷餅，跟住入邊我見到係包咗啲土豆絲啊嗰啲，我唔知點樣食落去啊！已經唔係卷餅啦，我覺得佢已經係好似個 BB 咁大啦，我覺得好似可以。有爸爸。我兩個都好食啊！佢好似要打我，我覺得。俾我過去好冇？我過去好冇？唔好喎，佢話。我攰啦，可唔可以有去漂啦？點解一直出唔到去嘅？我哋一直都停喺路中間，唔係海中間，好攰。哇，好大浪啊！點算啊？係咯。哇，好大浪啊！有啲大浪喎，而家我攰啦，食粒車厘子定驚。佢入邊有一整隻嘅瀨尿蝦喺入邊，點樣咬佢咧？好甜。哇，好多汁啊！佢喺入邊係韭菜同埋嗰個瀨尿蝦，哇！呢個好鮮甜啊！係咁滴汁啊！而家有種唔使自己剝瀨尿蝦嘅嗰種爽感。呢個海腸撈飯俾我喺青島食嗰個，我覺得啱我口味啲喎。我覺得呢個我係食到佢係甜嘅喎。海膽豆腐，你話個湯好鮮啊？好甜啊！好好飲啊個湯。海膽真係好好食，生嘅定係熟嘅都好好食。呢個係海膽鍋貼。啲韭菜定係新嘅？哇！佢個海膽鍋貼勁多海膽，超滿啲海膽。我覺得仲滿過琴日食嗰個海膽水餃嘅嗰個。好實在啊！佢好大嚿啊，比我哋琴日食嗰個水餃嗰個海膽嘅量多好多。哇！個頭。我今日玩到咧個頭亂晒，個頭已經好似呢隻公仔咁，完全就已經係啲癲雞咁。